各位喺2026年嘅局勢之下，美國海軍喺遠離伊朗衝突區嘅公海上面攔截，亦都扣押所謂嘅受制裁嘅船隻。佢嘅法律基礎係一個極具爭議嘅混合戰法嘅領域。根據聯合國嘅海洋公約 UNCLOS， 公海上面嘅船隻係通常享有佢嘅旗國即係掛咩旗就係咩國家嘅專屬管轄。但係咧，美國主要係透過以下嘅手段咧繞過呢個原則嘅。第一就係無國籍，就係針對影子船隊，美方咧成日引用就係公約之中嘅110條嘅登臨權，with right of visit， 主張呢啲船隻因為使用虛假旗幟或者咧欺騙性註冊而實際上係處於冇國籍嘅狀態，從而獲取係管轄權嘅。另外咧，美國個法院亦都透過核發嘅民事沒收令將呢啲受制裁嘅實體相關嘅貨物，譬如石油定性為支持恐怖主義嘅物資，藉此將國內法延伸去到國際領域嘅。第三就係爭議點啦，好多國家包括中國同俄羅斯同埋國際嘅法學者都認為單邊制裁並不構成係干擾公海航行自由嘅合法基礎嘅，除非係有聯合國安理會嘅決議，否則呢個行為扣押呢類嘅扣押行為係被視為對國際秩序嘅侵犯。咁我哋睇下，如果有人護航點咧咁樣，當某一個大國，譬如中國決定嘅介入，亦都保護呢啲貿易嘅路線嗰時，公海上面嘅衝突形式就會發生本質上嘅變化啦。如果譬如中國人民解放軍嘅海軍護航伊朗嘅遊船而且喺美軍試圖登船嗰時，採取非致命性嘅肢體對抗譬如拳頭衝突或者直情將美軍推入海情勢進入一個灰色地帶啦。中國方面就話呢啲係針對非法侵入主權空間嘅成比例反制由於未動用火器呢個做法就係避免咗發動全面戰爭，同時喺國際輿論上面使到美國係掉面嘅。咁另外就根據國際海上人命安全公約SOLAS 將人推入海中之後護航艦艇仍然負有救助嘅義務嘅。如果拒絕救助可能構成係戰爭罪，但係如果係進行救助嘅話就演變成為係扣留問題啦。喺呢一點上面我哋知道就喺美國襲擊伊朗嘅首軍艦嗰時有船員落咗海美國係拒絕救援噶。另外就喺對於委內瑞拉佢話嗰啲係啲販毒船對呢啲船佢哋亦都有人落咗海，佢哋係進行射殺而唔係救護嘅。所以呢啲咁嘅所謂國際法喺美國人眼中係根本係形同虛設噶啦。好啦，咁最後就關於就係起訴同埋將佢變成係戰俘，到底呢個撈翻上嚟嘅人係犯人係戰俘啦。如果中國將呢啲救起嘅或者捕獲嘅美國軍人送翻去中國進行審判，咁呢個引發咩嘢咧？呢個會一個全球法律上面嘅風暴嚟噶。呢個就係海盜罪同埋侵權嘅一個方法啦。中國好可能會依據就係反外國制裁法或者海商法，指控美軍人員從事海盜行為或者非法執法，或者如果將佢變成係戰俘嘅話如果承認呢個係戰俘就等同承認雙方已經進入咗武裝衝突嘅狀態噶啦。如果定性為刑事犯美方就會引用主權官員豁免權，指稱呢一場係國家級嘅綁架。當具體行為主體設定為中國海軍、美國海軍同埋伊朗油輪嗰時後果就會有災難性啦。
戰術當局同埋人命盾牌啊。當美國艦艇將重型火器瞄準護航艦嚟到索回落水人員嗰時咧，中方救起嘅士兵實際成為一個政治籌碼。美國因為顧忌自己嘅人嘅安全，難以直接係擊沉目標嘅。呢種規模嘅對峙咧，會導致全球航運嘅保險費咧就暴漲啦。尤其是係西方嘅保險公司將會拒絕為呢個地區航線咧係承保嘅。全球油價咧就可能直接突破$200一桶啦，引發全球通脹嘅。如果中國成功咁透過司法手段去審判呢啲美國嘅海軍人員，將標誌住美國治下嘅和平正式係終結啦。公海再唔係美國單方面執法嘅空間，而係好多極嘅強權割據嘅管轄區啦。喺而家呢個2026年嘅現實之中，呢一場衝突本質已經超越咗法律條文㗎啦，演變成一場意志力嘅考驗。美國面臨嘅如果唔執法，就會失去全球海上主導權嘅風險。中國就透過提供主權護航，展示佢打破美國能源絞索嘅能力。最終呢一類嘅事件多半會透過非對稱嘅政治交換辦法，譬如釋放被扣押人嘅人員，以換取啲特定嘅制裁放鬆。咁亦都有可能就要呢啲被扣押人員喺公眾場所包括用電視之類承認佢哋係犯錯，咁然之後先俾佢一個寬恕放佢走啊。但係一旦第一槍被扣動或者某一個方面嘅領導人因為政治壓力冇法退讓嘅話，呢場公海上面嘅拳腳衝突就隨時可能演變成為第三次世界大戰嘅導火線啦。而呢樣嘢個主要引發嘅地方就係美國嘅非法執法佢用國內法去禁制伊朗買石油，呢個已經係違反國際法㗎啦。所以我喺呢度同大家講國際法，但我哋知道美國就唔跟㗎，因此只係做一個理論上面嘅分析好，多謝大家。